按揭上會方面，佢係可以做到零首期上會嘅。其實如果有啲狠起嚟嘅開發商啊，真係喺中間呢度再起多棟樓都冇問題嘅。佢而家呢一度嘅實用率係有95%。大家我阿東，越租抵越供呢個詞，我喺惠州已經有8年嘅時間冇聽過啦。今日要同大家影嘅呢個屋苑，我覺得佢絕對係2026年大亞灣嘅性價比之王。佢而家58萬左右就可以攞到套3房，仲要係帶埋裝修嘅。咁當我哋如果想話用一個低嘅總價成本，揾一個有品質、周邊嘅配套亦都係相當嘅話，呢一個樓盤絕對係可以滿足到我哋呢個需求嘅。咁佢就係我身後嘅泰豐金鳳園，佢嘅地理位置就係屬於大亞灣嘅比亞迪商圈。喺成個大亞灣係有2個成熟商圈嘅，一個就係萬達廣場嗰一邊，另外就係呢一度啦。咁從樓盤行過嚟，而家呢個位置就有5個商場。而家我哋睇到嘅呢一度係東星購物廣場。咁東星購物廣場再往前邊去就係秋谷藍迪苑同埋新匯城百貨。咁新匯城嗰一邊中間就係最大嘅街市啦。另外右手邊嘅呢一 part 就係世紀城購物廣場，往前面嘅就係福音購物廣場。咁呢5個購物廣場，佢整體嘅商業氛圍同埋商業業態亦都係比較豐富嘅。我哋如果想話出嚟行街睇戲食飯嘅，基本唔需要再搭車㗎啦，行落樓就可以滿足到。你話有朋友過嚟，你想招呼佢食嘢，選擇性都係好多嘅。又例如呢個姜太公嘅烤魚，前面嗰度仲有啲湘菜館，再往前面仲有啲潮汕嘅大排檔。喺世紀城百貨嘅呢一邊，仲有好多嘅牛肉火鍋店、重慶火鍋。咁喺晚黑大概5、6點嘅時候，等比亞迪呢啲人落咗班之後，都有好多嘅車仔檔推出嚟嘅。佢嗰度就有好多地道嘅小食。反正如果你係中意飲飲食食嘅，你呢度每日食唔同樣嘅，都可以食足3個月，一啲都唔誇張嘅。咁今年翻嚟之後，泰豐金鳳園呢一邊整體折下落嚟嘅價單就大概喺7300左右。咁佢嘅裝修開始，我以為佢呢一個價位，開發商應該係會喺其他地方度做手腳嘅，但係我嚟睇咗之後，就好似以前咁樣，基本冇咩變化嘅。啲瓷磚啊、背景牆啊、主人房啲牆都係整好晒。咁如果我哋唔中意佢呢一種裝修嘅話，亦都係可以喺7300蚊上邊減多800蚊一個方，即係等於6500蚊無批價可以攞到。佢而家賣嘅面積就係83個方同埋85個方嘅3房，還有一個98個方嘅4房。另外按揭上會方面，佢係可以做到零首期上會嘅。而家就俾個2萬蚊訂金，等我哋按揭放款咗之後，發展商就會將呢2萬蚊俾翻我哋。咁喺月供方面，3房嘅大概就喺2200-2300就可以搞掂，98個方嘅嗰種就喺2700。而家成個比亞迪商圈，佢呢一邊嘅人流量係比較多嘅。就我哋對面而家睇到嘅呢一圈，全部都係比亞迪呢個廠嘅宿舍，下邊仲係東風汽車城同埋中海科技。有人嘅地方，其實商業就會豐富嘅，人同商業都係相輔相成嘅。咁而家喺呢邊上班嘅人，其實大多數佢都唔願意喺廠入邊住嘅，都話想喺呢一度租屋嘅。而家我哋睇到以前嘅呢一啲小區，例如後邊嘅呢一個中央寓言，或者比較老嘅嗰個秋谷藍迪苑，普普通通嘅一套3房，配好晒家私家電之後啊，佢嘅租金都要去到2000蚊左右。所以金鳳園而家嘅政策真係可以講得上話越租抵越供嘅。咁除咗商業之外，咁我哋香港朋友仲會考慮埋交通嘅。而家嘅呢一個位置都係屬於大亞灣嘅臨深片區，佢距離深圳嘅交界處就係4公里。不過老實講，如果我哋係要去到沙田地鐵站嗰度搭地鐵嘅話，的而且確係比較遠嘅。喺呢度去到都要8公里啊，揸車都要成22分鐘。咁最方便嘅方式其實就係喺前面嗰個路口，就喺秋谷藍迪苑底下。大家唔知可唔可以睇到嗰度有個正字嘅嗰個正新雞排，就係嗰一個位。而家係開咗一個西湖出行嘅跨城巴士站點，搭呢個跨城巴士50分鐘左右，我哋就可以去到蓮塘口岸。票價都係18蚊雞，直接喺手機嗰度訂票就得㗎啦。咁還有就係喺呢度去到惠陽高鐵站都係18分鐘。咁惠陽高鐵站嗰度都可以開通咗直達香港西九龍嘅。咁呢一個位置，我認為佢符合嘅一種需求，就係想揾一個商業配套比較齊全，價位上邊又冇太高啦。反正都係百貨撞百客，我哋買樓一定係要根據自己嘅需求嚟揾到一個啱自己嘅，咁樣先係比較好嘅。
唔係話人哋講話呢一度好，咁你又話去呢一度好咁樣。好啦，而家成個樓盤出邊嘅呢一個商業氛圍，我哋都睇咗啦。而家我哋再翻去到樓盤嗰度，睇一下佢嘅小區園林綠化，同埋睇下佢賣緊嘅產品戶型格局，睇下啱唔啱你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咗金鳳園嘅樓下，而家可以睇下其實周邊呢啲住宅，佢嘅入住率真係好高啊！普遍睇落去，而家基本都超過80%噶啦。即係我哋啱先一路行睇嗰啲商業嘅食材啊，有人嘅地方真係唔一樣。佢準備嗰啲食材都新鮮好多嘅，包括嗰啲燒烤店啊，因為佢每日都有好多人去食燒烤嘅，所以佢啲食材絕對係唔會過夜嘅。咁而家我哋入嚟睇一下佢呢一邊嘅小區環境係點樣。咁成個小區嘅大門呢一度都係採用人面識別嘅。咁保安哥哥就喺門口嘅呢一個位置度值班嘅。咁我哋入嚟呢一度都係有2個方式嘅，右手邊就係咁樣行樓梯，左邊係可以搭 lift 嘅。咁我哋而家就搭 lift 入去小區花園，等於成個小區呢一度係抬高咗將近1層樓嘅高度。咁阿東就比較懶啦，搭 lift 啦，唔好行樓梯啦。花園就等於係喺2樓呢個位置嘅。咁如果我哋遇到話大雨天啊、浸水呢啲情況嘅話，咁呢啲上台嘅花園就唔驚再出現浸水嘅啦。雖然呢一個樓盤總共嘅佔地面積唔係好大，就係得4棟樓嘅，全部係採用一個圍合式嘅佈局，所有嘅綠化全部都係集中咗喺小區最中間嘅呢度。咁我哋一返到屋企，就好似而家我哋一睇到嘅就係呢一整片嘅綠化啦。佢呢一度嘅綠化率25%。咁而家我身後呢一棟就係一棟最早賣嘅，就係呢一邊。而家準備要新加推出嚟嘅就係佢斜對面嘅呢一個3號樓。咁3號樓呢度都係2梯4戶嘅，前面2戶就係83個方嘅3房，兩邊嘅就係98個方嘅4房。喺好多時候一啲細樓盤嘅話，我認為佢嘅小區花園做得都係好差嘅。但係泰豐金鳳園呢一度，佢真係不愧同泰豐木馬湖係同一個開發商嘅，喺小區打造上面都係好用心嘅。一個只有4棟樓嘅小區，但係大部分嘅佔地面積都用咗喺小區綠化呢一度。佢就喺4邊度起咗4棟樓啫。其實如果有啲狠起嚟嘅開發商啊，真係喺中間呢度再起多棟樓都冇問題嘅。佢呢一個盤真係打破咗我以往對細樓盤嘅一種印象啊。反正我而家入到嚟呢一度，俾我嘅感覺的而且確係舒服嘅。而家我哋再近距離可以睇到佢呢啲用材用料，整體嘅外立面風格。包括佢呢啲窗，絕對係比呢個價錢有突嘅啦。仲有成個小區嘅入戶大堂，用一種古銅式嘅鋁合金包邊，呢一種就係類似酒店嘅風格，都係需要人面識別拍卡咁樣嘅。咁成個入戶大堂嘅裝修風格，我哋都可以感受一下。佢呢啲都有內嵌一個鋁合金包邊嘅，包括佢嘅電梯。我覺得睇過咁多樓，即係好多樓盤的而且確有6-7千蚊嘅。但係6-7千蚊嘅呢個價位，佢所有俾到我哋嘅公區範圍嗰啲裝修啊，其實真係好曳嘅。好多呢啲過渡啊，都係求其咁樣線個灰嘅啫。但係而家金鳳園呢度，除咗牆面係貼瓷磚，頂部嘅呢一個位置都整埋一個天花吊頂、內嵌燈帶咁樣嘅設計嘅。反正我覺得呢個價位呢一種裝修係好睇嘅。OK 啦，咁我哋而家再上去睇一下佢賣緊嘅產品類型係點樣嘅。OK， 我哋而家就上咗嚟32樓，咁佢2梯4戶嘅分佈，電梯前面突出嚟嘅就係83個方嘅3房，呢一邊係朝南向，然後兩邊嘅就係98個方嘅，佢都係屬於獨門獨戶咁樣嘅設計嘅。我哋先從細睇到大，佢而家呢一度嘅裝修交樓細節，我覺得真係做得比較到位。可以講話細而精緻，真係唔誇張。室內嘅呢啲瓷磚全部都係用大瓷磚加有灰色紋路嘅，包括呢啲櫃全部都係整好晒。入到嚟嘅呢一個空間雖然只有83個方，但係佢整體嘅得房率，我覺得係比較高嘅。佢而家呢一度嘅實用率係有95%。而家客廳同埋餐廳嘅闊度都係一樣嘅，除去牆體之後，呢一度嘅闊度係有3.3米。咁喺呢個位，我哋擺翻張4人位嘅茶几，佢嘅空間都係夠嘅。再嚟睇下廚房，佢嘅玻璃門都係用呢種極窄邊框嘅鋁合金推拉門，走上軌道嘅。反正呢啲款式我覺得真係好睇嘅，而且佢有防緩衝功能㗎，即係你幾大力咁樣都冇問題嘅。佢廚房呢度就係一個 L 字形咁樣嘅佈局，呢啲3件套都係全部配好晒，華帝呢個牌子，仲有頭頂呢一度都係整埋一個亮霸嘅。咁我哋夏天喺呢度煮飯嘅時候，咁吹一下都唔會話覺得熱。咁雖然只有83個方，但係帶住一個比較大嘅生活露台，
咁呢度我哋擺洗衣機用嚟晾下衫都係 OK 嘅，就唔使話喺主露台嗰度。然後我哋出嚟露台睇下佢嘅景係點樣嘅。佢呢度屬於係端頭位，從呢一個位置望出去，對面嘅呢個樓盤就係叫做博林騰瑞啦。而家博林騰瑞呢一邊都喺度搞緊活動，不過佢整體裝修完咗之後嘅價位都係要去到8000幾，稍微好啲嘅啲樓層都係要去到9000幾嘅。咁兩個樓盤喺價位上邊單價係將近差咗有2000蚊嘅。反正我覺得佢呢啲裝修啊真係 OK 嘅。而家成個天花吊頂佢就冇點整，呢一度就係整咗個石膏板，再加上幾盞射燈。而家睇到嘅呢啲電視背景牆都係整好晒嘅，仲有全屋嘅所有飄窗全部拆晒嘅。咁而家呢度係屬於第一間房，咁呢一間房嘅面積就有9個方咧。你擺翻張1.5米嘅床，絕對係可以做到三邊落地。呢一個位用嚟做書台或者衣櫃，呢一個位同樣都可以做到書台去用嘅。然後穿過嚟對面呢度就係公區衛生間，佢就咁樣3段式嘅。咁呢啲淋浴區83個方可以做到咁樣，其實真係好少有。喺而家市面上大亞灣嘅林森片區呢一邊80幾個方，想要一啲空間咁大嘅小三房嘅話，選擇性真係唔多嘅。咁而家呢一度就係屬於陽光房，佢係贈送一半嘅面積嘅。而家開發商都係幫我哋全部封好晒窗，唔需要話我哋自己再搞㗎啦。等於話係後期買翻啲家私、買啲家電，咁我哋就可以入住啦。而家呢度就係主人房，咁主人房呢一個睡房嘅面積都係有9個方，擺翻張1.5米嘅床都 OK。而家主人房嘅呢啲背景牆都係整好晒嘅。呢一度係一個套間嚟嘅，咁主人房嘅廁所佢就係一個四方方咁樣嘅設計嘅，吉啊！咁而家淋浴區呢一度就係會比較闊落嘅啦。點解我哋有時話中意淋浴區係要闊啲？就好似我啱先咁唔小心咁樣吉咗下撞一下。其實如果你嘅廁所細嘅話，就會顯得好逼仄，你沖涼都沖得唔夠安樂。咁而家呢一種戶型，佢就真正係零首期，月供2200就可以搞掂啦。然後我哋再嚟睇下兩個邊位98個方嘅4房，佢分為01同埋04戶型，兩種戶型佢都係朝南向。而家01嘅呢一邊佢就係西偏多好多，咁04呢一邊佢就係偏少少西。咁有啲咩唔一樣嘅地方？阿東可以俾大家對比一下。先嚟睇一下呢一度屬於東邊位嘅，我哋先睇一個廳呢度就好明顯嘅，大家可以通過呢一個鏡頭睇到，而家呢一邊基本係冇咩西曬㗎啦，因為而家都屬於下晝。但係當我哋如果係揀西南朝向嘅話，點解我成日同大家講嘅就係西南朝向住落嚟，下晝嘅時候佢嘅體驗感會比較差呢？就係呢一個位置。大家可以睇下，而家下晝嘅時間。當我哋下晝你坐喺個廳嗰度睇電視嘅時候，大家可唔可以想像到嗰個情景啊？你肯定就要拉翻個窗簾㗎啦。如果唔係呢個太陽咁一直射住自己對眼，根本都冇可能話睇到啲咩電視嘅。所以喺兩種戶型上邊嚟講嘅話，我都係建議大家揀翻東邊位會比較好嘅。包括入邊啲房間曬得都冇咁嚴重。咁我哋仔細嚟睇下98嘅呢一度，入到門口玄關嘅鞋櫃，開發商都係整好晒。呢一種就係橫廳嘅設計。而家客廳呢一度整體嘅開間就有5.8米。咁98嘅呢一度喺裝修上邊比啱先83嗰度係送咗有少少嘅，就係而家呢一個酒櫃啦。83嗰度都係冇嘅。咁呢一啲酒櫃我哋就如果有收藏物品嘅話，你就可以擺喺呢一度作為一個展示。反正款式絕對係呢一種黑白灰現代嘅風格嘅。整體嘅裝修標準都係一樣。然後我哋整體嚟睇下。咁入到門口嘅呢一個位就屬於一個餐廳啦，喺呢度擺翻張6人位嘅餐台都係 OK。後邊嘅廚房比83嗰度就會大啲，就係一個一字形排開嘅，同樣交樓標準3件套都係整好晒。話呢啲大單槽式嘅星盤，頭頂都係整埋2把，都係帶住咗個生活露台嘅，可以用嚟擺下洗衣機。之後呢一個位係一個飄窗，咁呢個飄窗就係唔駁得噶啦。你如果覺得採光已經足夠啦。咁呢一個位都可以整埋一排滿牆嘅吊櫃，用嚟收納或者當作一個餐邊櫃去用，我認為都係 OK 嘅。然後我哋再過嚟就係露台啦，咁可以俾大家睇下，而家呢一個04嘅，我哋通過指南針可以睇到佢嘅朝向大概喺邊度。佢呢度就係屬於係正南朝向，咁呢一邊就係東邊位。啱先我哋01嘅嗰度，佢就係西邊位，佢只係偏咗少少
偏咗幾度係向西面啫，前面就係博林騰瑞啦。咁當我哋如果話想封窗嘅，將呢個玻璃門拆晒佢之後，喺呢一個位置又可以封晒。咁再從呢一度望都可以望到呢一個筆架山嘅一個山脈線嘅。然後睇下啲房間，咁呢一個中間嘅位置就係公區衞生間，佢就係採用乾濕分離咁嘅設計嘅。佢廁所嘅呢啲門都係防緩衝嘅。不過發現一點就係嘅，呢一邊係防緩衝，但係去到嗰一邊就唔係防緩衝嘅啦，佢就會嘭一聲咁樣嘅。然後嚟到呢個淋浴區，哇！呢個淋浴區真係闊啊！我隻手臂展打開有1.7米嘅，但係佢呢度我哋都嘭埋邊嘅。咁呢一種淋浴嘅空間都係足夠。然後呢一個位就係第一間房，咁呢一間房我哋可以用嚟作為客房去使用都係 OK 嘅。成間房有9個方，擺咗1.5米嘅床，呢一邊用嚟做衣櫃。咁而家呢一個位置呢，佢就係朝北向嘅。然後再嚟入邊睇下，入邊呢一度就等於3間房間嘅分佈。佢東南朝向比西南朝向好係好喺邊度呢？咁呢啲房間佢就係朝東向嘅啦。如果係啱先01戶型嘅話，咁呢啲房間佢就係西晒嘅。我哋先嚟睇下呢一邊，咁呢間房間就細咗啲啦。整體嘅面積6個方，我哋只能就係咁樣靠牆邊擺翻張1.2米嘅床。好嘅地方就係呢一個位置，佢內嵌咗一嚿出嚟，咁我哋就唔驚話冇地方擺衣櫃嘅。然後再入嚟入邊，佢啲房間都係差唔多嘅。而家呢一度就係陽光房，陽光房有7個方，都係幫我哋全部封好晒窗嘅。咁陽光房呢一度望出去，因為我哋而家係31樓啊。反正望嘅視野景觀都係比較開揚嘅。咁呢一度咁樣擺床，或者咁樣，到時訂製翻一個榻榻米，佢嘅利用率就會高好多。再過到嚟就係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而家嘅呢一個位置就係同主露台嘅朝向係一樣嘅。你睇我哋都唔驚話下晝會西晒。咁喺呢度擺翻個1.5米嘅床，你擺1.8米嘅床都夠啊，都可以做到3邊落地。而家主人房嘅呢啲背景牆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然後我哋嚟睇下主人房嘅廁所，佢同樣係咁樣四四方方嘅。咁呢一個位置，到時我哋就要加翻一個弧形玻璃隔斷。而家呢一種弧形，佢嘅首期幾千蚊都係可以搞掂噶啦，月供喺2800到2900蚊左右。OK 啦，咁而家3棟呢一度新加推出嚟嘅呢幾個戶型，我哋都睇咗啦。再同大家總結一下呢一個屋苑嘅優劣勢。先嚟講下優點，肯定就係性價比同埋周邊嘅配套。你想話喺大亞灣再揾到一個佢嘅價錢同配套係成正比嘅話，真係好難揾。即係你想話揾一個6、7千蚊呢個價單有冇？有，澳頭嗰邊都有好多，包括惠陽三和嗰一邊都有好多嘅。但係嗰一邊佢嘅配套就好差㗎啦。咁另外，如果你想揾啲配套好旺嘅，例如萬達廣場嗰邊，生活夠晒方便啦。嗰一邊嘅太豐木馬湖啊、瑞喜園啊，包括嘉悦龍庭，都係要去到9000幾蚊往上嘅。再喺同個片區嚟比較嘅話，咁佢呢一度好就好在面積細，但係入邊真係好豐富啊。咁至於缺點嘅話，就係呢一個金鳳園的而且確係比較細，就係4棟樓。咁如果你想大啲嘅，好似隔離嘅博林騰瑞，的而且確比呢一邊大。但係同樣嘅位置，同樣嘅配套，佢嗰一邊3房86個方嘅，要去到80幾萬。金鳳園呢一邊只需要58到60萬就搞掂啦，爭咗將近20幾30萬。如果係你嘅話，你會點揀呢？反正真係千人有千面㗎啦，每個人對於樓嘅呢一種需求，包括喜好都係唔一樣。我始終都係覺得，只有適合自己嘅先係最好嘅。喺大亞灣咁多個樓盤入邊，揾唔到一個十全十美嘅，冇任何樓盤係可以同時兼顧到所有嘅優點嘅，只係睇下我哋自己點樣去決定嘅啫。OK 啦，咁我哋今期金鳳園嘅視頻就影到呢度啦。大家如果對呢個屋苑感興趣嘅，隨時可以掃下東上面嘅二維碼聯繫我過嚟睇樓。另外就係，如果你覺得呢個盤唔啱你嘅，你亦都可以將你嘅需求講我聽，我按照你嘅需求同你揀幾個樓盤俾你去參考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期節目見，拜拜。